我終於做業主啦，同大家見證呢個重要時刻啦！今日同大家分享我喺 Lanley 買嘅一個兩房 apartment。好多人都會覺得點解我要買到 Lanley 咁遠？咁我會喺片裏面同大家解釋嘅。不過而家先嚟一個 home tour，一齊開箱我間屋啦！咁一入嚟咧就係廚房啦，咁大家見到有個 island 嘅。咁其實我覺得有 island 咧真係好重要啊，因為咧我本身租屋嗰度咧係冇 island 嘅，咁每次煮嘢食咧其實都係好麻煩，因為你要醃嘢啊，跟住好多碗碗碟碟啊，咁所以其實有 island 咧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雙門嘅雪櫃，咁其實雪櫃嘅大小咧，其實我都發覺喺加拿大咧係好重要嘅，因為我自己本身租屋嗰度個雪櫃係好細嘅，每次去完 Costco 買嘢咧都打爆個雪櫃，你又唔可以買咁多。咁你知有時特價見到啲嘢，你想一次過買晒擺落雪櫃噶嘛？咁所以咧，我都覺得大雪櫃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。好，再俾大家睇下個廚房，咁就係一啲櫥櫃啦。咁入門口嘅左手邊咧就係客廁同埋 storage。sorry 啊，鏡頭有啲震，因為咧我要供樓咧都仲未有錢買 stabilizer。所以大家忍耐下先。咁呢個 storage 啦，跟住個廁所，其實我都幾中意個廁所，因為好光猛啊。咁由廁所出返嚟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洗衣機嘅 area 啦。咁之後咧，呢度就係第二間房啦。咁其實真係我個仔間房啦。而家鋪嗰啲嘢，但係佢俾我強制撤離咗。呢度咧就係佢嘅衣櫃啦。不過我相信咧，我都係會徵用佢嘅衣櫃嘅。咁呢個咧其實咧就叫 Solarium 啦。咁同露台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因為咧佢係一個唔係露天嘅設計嚟嘅。咁所以咧你都見到咧佢啲玻璃啊、啲窗啊係包到密咗嘅。咁不過都係凍嘅，咁所以咧唔可以話用嚟做房咁樣啦。咁咧可以睇下咧，佢大約個 area 就大約咁大左右啦。咁其實我都諗緊可以攞嚟做咩嘅，咁有啲人就建議可以擺啲 sofa 喺度，夜晚出嚟咧可能飲下嘢啊，咁樣好 chill，咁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咁不過仲諗緊可以做啲乜嘢咧？呢個地方，咁跟住咧就同大家參觀主人房啦。咁其實都一眼望晒，因為呢度真係唔係話好大，成間屋咧其實係大約800幾尺。加埋 Solarium 就900幾，咁所以我就諗住而家你哋見到呢個位咧，我就擺床啦。咁而家就諗緊呢度可唔可以擺多個櫃，可以俾我擺衫。咁中間櫃同床中間睇下仲有冇位行咯。如果冇嘅話，可能擺完張床之後就唔夠位啦。咁主人房通去廁所咧，中間咧就有個 walk-in closet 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睇咧《Sex and the City》咧，裏面咧 Carrie 擁有嘅 closet 咧，就類似係咁樣噶啦。咁雖然呢個衣櫃咧喺加拿大嚟講咧唔算大啦，咁但係亦都係我擁有過嘅衣櫃裏邊最大嘅一個啦。咁所以都 OK 嘅，同埋都可以圓我做 Carrie 嘅夢。跟住主人房嘅廁所啦，其實都冇乜好睇，都係咁上下啦。不過我中意佢廁所咁光猛嘅設計咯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喺我嘅 walk-in closet 裏邊咧拍埋我段片啦。咁點解我揀呢個地方咧？因為咧我預計咧可能我將來咧會擺好多時間喺呢個地方嘅，因為呢度有衣櫃啦，又有廁所啦，可以喺裏邊敷 mask 啊、化妝啊。咁呢個咧應該係我一個 me time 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我都揀咗我新屋裏邊我最中意嘅地方咧嚟拍呢個感言嘅。
咁頭先講到話點解我會揀買 Lanny 咧？咁開頭其實咧都幾糾結嘅，因為咧其實 Lanny 真係好遠嘅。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，Lanny 係連 SkyTrain 都未有嘅。咁所以其實你出入咧一定要揸車嘅。咁同埋如果你翻工嘅話咧，咁其實大多數人嘅翻工地點咧，可能係 Downtown Vancouver 啊，或者 Burnaby 啊。咁所以其實咧翻工咧係會非常之遠嘅。如果你要每日翻工嘅話咧，咁其實通勤嘅時間同埋成本咧都係好高嘅，咁但因為我翻工咧就比較近少少嘅，咁所以我就覺得 Lanny 都 OK 嘅。咁至於點解真係揀 Lanny 咧？咁我覺得係一個性價比嘅問題啦。咁因為咧，如果比起可能 Burnaby 啊或者 Richmond 嘅地方咧，咁其實 Lanny 同樣價錢咧就可以買大少少。咁同埋我都覺得咧 Lanny 會有呢個發展潛力啦。咁因為咧，雖然而家呢刻未有 SkyTrain，咁但係佢係大約2029年咧就會有 SkyTrain 嘅啦。咁而且咧，周圍咧都有唔同嘅發展項目啦。咁我諗將來會旺啲啦。咁而且咧，就算係呢一刻咧，我又唔覺得係好荒謬嘅，因為呢邊咧有齊可能我哋家庭最重要嘅兩樣嘢就係 Costco 同埋 TNT 啦。咁我覺得有呢兩樣嘢，其實買餸方面咧已經解決咗噶啦。咁同埋而家諗翻起咧，當初買樓咧都係一個幾大膽嘅決定，因為嗰陣時咧我哋係22年中移民嚟溫哥華嘅，咁跟住買樓係23年，我諗3、4月嘅時候啦，咁其實移民冇耐就決定咗呢個非常之叫做人生一個大嘅決定啦。其實嗰陣時都唔知自己供唔供得起樓，咁我哋嗰陣時個 agent 好好嘅，我哋就同佢講啊，其實我哋冇諗住買嘅，其實睇下先嘅就係咁樣，咁佢都好有耐性咁樣 entertain 我哋啦，咁啊介紹咗唔同類型嘅樓俾我哋。我哋一開始係有睇過townhouse 嘅，咁因為嗰陣時覺得啊，如果將來想要小朋友啊，咁好似 townhouse 適合啲喎。咁當然最後都係因為錢嘅問題啦。咁但係我哋最後都係中意呢個單位嘅，因為係一個全新嘅單位啦。咁我自己係比較中意住新屋嘅。咁而且我都覺得800幾尺加埋個 solarium 900幾尺，咁暫時都係夠住嘅。咁當然啦，邊個唔想住大屋啊，或者住一個叫做 prime location 啊咁樣？咁不過就一步一步嚟啦。咁另外咧有一個少少嘅分享咧，就係我做咗一樣好少嘅改變咧，係令我心態上咧係覺得 ready 自己去供一層樓嘅。因為可能咧我由細到大咧都係一個對金錢好焦慮嘅人，就會覺得唉，我冇錢啊，點算啊？咁但係咧我就淨係會識焦慮啊，唔識諗辦法嘅。咁但係同一方面咧，我又係一個好冇理財規劃嘅人。咁好似以前我20幾歲嘅時候翻工，如果覺得大壓力，咁我就好容易話啊，咁咪辭職咯，搵個份工咯，冇工開有乜所謂啫？咁因為嗰時我真係自己一條友黐屋企住咁樣，即係我冇咗份工，我又真係唔會死嘅咁樣。咁就可能哇裸辭去歐洲啊，好 YOLO 啊咁樣。不過我都好慶幸，我都曾經過過啲咁糜爛嘅生活。因為咧而家就真係你有自己嘅家庭咧，就要對自己嘅人生啊，對自己嘅屋企人負責任，咁就唔可以再係咁放肆嘅生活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成日都驚啊！我有冇錢供樓㗎？我會唔會？如果今日我唔中意我自己份工，我老細對我唔好，我想 quit，我會唔會因為咁樣驚供唔起層樓，所以我就要夾硬捱啊？又或者啊，如果我失業，你知呢邊一失業即係揾工，可能你講緊用1年時間揾啦。話我靠 EI 供唔供得起層樓啊？當時我係有好多嘅疑問，係好擔心，覺得自己心態上或者理財或者財政上 ready 唔 ready 去成為一個業主嘅。咁做咗啲咩小改變咧？就係其實係真係好簡單，就係每個月去記低自己嘅開支。咁其實呢個好少嘅習慣咧，就係會令我會更加清楚啊！我每個月究竟使咗啲錢喺邊度？我每個月剩翻幾多錢？我有啲咩錢係真係覺得使多咗，係一啲好 unnecessary 嘅開支，又或者係一啲係我覺得有啲地方可以再慳啲嘅，又或者係我今個月明明我買 grocery 係用咗500蚊，但係點解下個月突然間用800蚊嘅？究竟有啲咩問題？咁我就會諗喺唔同方面諗咧，我就會更加對自己每個月使緊幾多錢啊，儲幾多錢咧，更加容易掌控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好少嘅習慣改變咧，係令我
反而係呢樣嘢咧，係令我覺得啊，我 ready 去供一層樓，即係其實唔係一樣好難嘅事，唔係突然間你做咗呢樣嘢，你會揾好多錢，咁你就可以供樓咁樣，而係真係你清楚知道自己每一筆開支之後咧，我會覺得我對於成個財務狀況咧係冇咁 anxious 嘅，咁所以我都如果你係暫時冇呢個習慣嘅話咧，我都好鼓勵大家咧去開始去記錄自己嘅開支啦，因為我都覺得。做咗呢樣好少嘢之後呢，我係個人對於錢係冇咁焦慮嘅。咁雖然都會好擔心冇錢啊、冇公開啊咁樣，但係做咗呢樣嘢係真係會好好多嘅。好啦，今日傾住呢度先，因為我都要忙住去湊仔啦，同埋另一樣呢就係要搬屋，同埋我要買家私嘅。咁如果大家呢對於喺加拿大買家私呢有啲咩分享呢，都可以DM 我話我知，或者留言話我知。咁同埋或者我之後買晒家私之後，我再拍一段片 share 俾大家睇，原來有家私之後會變成點樣咁樣。咁其實我都幾緊張，好似玩模擬市民咁樣咧，即係第一次有自己屋啊，咁樣去砌自己間屋出嚟咁樣。咁都希望最後個成果係我滿意噶啦。